全國腸粉睇廣東，廣東腸粉睇恩平。細個就好中意食呢啲就皮腸粉，傳說中嘅就皮腸粉啊！呢個就皮，第二碗就皮腸粉。咁樣一浸有幾條啊？呢個8條啦。整兩層試下。呢個試下，呢個放落去。睇落真係好正啊！呢個恩平腸粉，傳說中嘅就皮腸粉啊！呢個就皮，一直聽講話恩平呢邊腸粉出名，依家哇睇到真係流晒口水，溜溜粉，俾好多花生碎，好香啊！係真係好好食個口感，因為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食呢種就皮腸粉㗎。我感覺要攞多碗啊！之前一直都聽㗎，全國腸粉睇廣東，廣東腸粉睇恩平。細個就好中意食呢啲就皮腸粉，廣州嗰邊已經好難揾到有。佢仲要俾咗少少香油啊！哇，真係正！呢個豬入酒係嘛？呢個豬入湯，順便試下佢呢度嘅豬入湯。哇，好熱啊！睇落呢個豬雜真係夠晒新鮮啊！好濃嘅薑味啊！豬腸仲帶肥油嘅。老細整多碟腸粉。呢度辣椒有啲特別喎，好似啲甜辣醬咁啊！第二碗澳皮腸粉，主要就係食腸粉個皮嗰陣口感同埋嗰個米漿香味。意猶未盡啊！知道恩平腸粉好食㗎啦，今日專登開咗成200公里車過嚟，就為咗今晚嘅呢餐恩平嘅就皮腸粉。聽講話恩平咧周街都係呢啲就皮腸粉嘅。如果你知道仲有邊間就皮腸粉好食嘅咧，評論區同我講，我要1日3餐都係食呢個就皮腸粉啊！真係正，有冇照過數？